咁個波又靚啊！睇睇啦，辛達古利斯將個波真係左邊，托利斯左腳一出去到遠處啊！郭建邦咧就始終係慢咗少少呢個波。咁香港隊其實弱點就係呢範，其實完全咧即係啲波掟落埋眼位咧，係完全冇留心，冇即係專注住對方走啊！呢啲波其實你話即係要解圍係咪咁困難咧？其實唔係，你如果即係硬淨啲拍埋嚟咧，係完全唔同㗎。咁啊，呢個托利斯咧就係射成6-0啦啊！咁但係你睇到今日啊香港隊喺個防守方面咧，的確係好多要再慢慢執啦。我諗同埋個信心啦嚇。我就話就係最慘就係你排唔到最強嗰陣咧，你輸大嘅比數真係信心都有啲影響㗎。雖然球迷睇波就冇乜包袱㗎，對踢波球員嚟講有啲影響。好啊，咁啊未換得人住啊香港隊，咁盧君儀喺右邊走埋中間頭槌一批，即係起碼中下。咁啊都叫做唔錯，做晒㗎成件事。咁盧君儀都真係服佢㗎嚇，打咁多場波，最後呢個波咧佢都仲力水幾好，一出埋中間咧頂嘅時候咧就係結果係中籠梁振邦，但係就冇乜力嘅其實。一反擊個巴拉圭右邊一樣係傳中斬埋嚟中間，哇！佢話想示範一次俾你點樣叫有力啊！不過咧頂得出界啊！對手11號好大隻嘅呢個咧係費特力高辛坦達啊！好啦，換啊！梁振邦咧就係換走，咁啊換入呢個林家偉啊，係林家偉咧就係個基本技術唔錯㗎，佢用個波幾好㗎。咁啊睇家偉入嚟咧，可唔可能咧係幫得到喺進攻嘅組織方面啦？咁另外咧鄭禮軒呢，亦都係預備入嚟啦，啊！哇！咁啊林家偉佢出嚟拍翻阿盧君儀喎。係。咁另外咧收起沈國輝，俾阿鄭禮軒啊嘛，盧君儀打右後衞啊可能嚇。揾佢頂翻個位，其實沈國輝我睇落都仲幾好嘅，好嘢好力㗎。不過無論如何啦，退下火線。鄭禮軒入嚟，咁啊擺翻個叫做係柱躉式少少，不過鄭禮軒都可以打邊嘅。咁啊拍住李威廉同埋葉佳，牌面係3箭頭㗎啦，香港隊目標鮮明啊！啊咁啊而家0-6，可唔可以添個1字落去啦？咁樣嚇，你睇下啱入嚟嘅鄭禮軒同埋另外2位。都有啲速度嘅前鋒點樣組合啦？誠意就夠㗎啦！香港隊而家換人基本上係抽曬啲後即係防守嘅球員啦，換曬啲進攻嘅球員出嚟，咁啊搏一搏啊，睇下可唔可以喺最後10零分鐘啊爭取到一個入球啦！目標鮮明啊！咁啊仲有14分鐘，哇！上半場3球，下半場3球巴拉圭，咁啊冇收夠醜呢件事嘅，你睇佢踢波嚇都真係算係。相當有嗰種叫職業道德嘅，即係都幾拼㗎嚇。雖然稍為節奏慢啲嘅啫，下半場。好，又嚟中路嗱，遠啲話呢個波，我以為佢會再俾啦，辛達告魯斯嗰邊，咁結果咧就射咗，哦冇準嘅呢個波，冇所謂啦，呢啲時候啊，咁啊射波咧就係呢個柯列斯，咁啊贏到6球，咁啊而家咩動作都可以做㗎啦嚇，咩插花啊咩都得㗎啦。咁因為對於巴拉圭嚟講咧，嗰個勝局一定係鎖定㗎啦。咁啊，只係問題咧，會唔會咧仲有第7個入球啊？咁啊，相反啦，香港而家咁樣換法咧，就真係希望啊補翻住呢個啊有入球啊，對住無論任何強隊都有入球嘅記錄啦。咁但係得唔得咧？係咪咁容易咧嚇？咁啊，真係要睇落先知啦。雖然你話而家換幾個入嚟嘅啫，咁但係你巴拉圭一樣咧喺後邊嘅防守能力好強㗎嚇。佢後邊咧冇乜點轉過人㗎嚇。好，呢邊轉定個靚身，再扯過嚟。巴道美斯睇到你放落呢啲乜越位，因為一放落咧見到呢個辛坦達咧已經係004突出起碼3個身位啊！呢邊個旁證咧其實捉得都幾準嘅呢波啊！唯一一球咧我就嫌佢有一球越位咧就喺俾得太慢啫，支旗俾得慢啫嚇，咁但係其餘咧都 OK。好啦，李志豪今日李志豪算睇得唔錯啊！啊！喺技術表現方面咁啊踢得到，咁但係問題咧，你整體嘅配合咧，有時唔係話靠一腳啊踢得好冇用㗎嚇。呢個波又甩啦，好君儀俾翻中間白鶴壓得停呢個波，大力一少少咁啊，個人波埋你咧唔到位。唔到位之後咧，到卓發揮佢嘅功力啦，一腳咧揈咗出嚟，好似俾對方中咗一腳，但係冇事。呢邊咧係威廉先過一個，面對住夠唔夠膽落去？但係咧窒咗少少一揼，咁啊又窒咗少少咧，又要由頭再起動啦。如果佢到時咧食住個勢咧係一爆落去咧，可能個效果仲好啲啊！偉文啊，呢個波其實佢應該選擇一早就俾個波葉佳嘅，一係就自己再推，佢係選擇得第3個選擇，就係拖慢咗個波，然後先俾葉佳。基本上嗰段時間俾啊冇乜用啦。就睇睇阿林家偉挨住右邊，搏到個球，哎出到嚟啊葉佳，哎一個轉身都好，搏到個角球啊！話有翻啲
射手未喎，葉家頭先佢喺一下想拐落去右邊啊，即刻想壓落去就望龍門㗎啦，博個角球。係加強攻力㗎，嗱李威廉擺喺右邊，咁啊葉家喺中間揾食，鄭麗軒亦都去輔助，睇下可唔可以真係有多啲埋門。角球林家偉好貼門，咁啊真係貼門咗少少呢個波，力水亦都唔係好夠，咁啊韋拿咧輕易冇收住，求其抌出嚟啊，咁亦都抌得好靚嘅喎。哇！中間咧省到人之下，咁啊佢唔知後邊有一個咧喺度咋，奧迪高沙。咁啊唔知阿李志豪喺度俾佢瞓甩咗個波。咁啊後備入替嘅鄭德謙，下半場失咗3球。咁而家咧就係80分鐘咁滯㗎啦嚇，佢哋完場就10分鐘。今日有7000幾球迷咧嚟到政府大球場啦，去睇呢一場友誼賽嘅。好，右邊嘅攻勢巴拉圭，咁啊佢哋好少壓落底線嗰種打法嘅，咁啊好多時咧變線就係做得好多嘅嚇。嗱又嚟一次，擺佢嚟左邊，新泰格魯斯心口挨定，單對單，盧君儀啊，你想過我唔係易嘅，因為兩個埋力夾擊你啊，但新泰格魯斯都仲可以護住咗個波，再俾翻佢禁區外，又 1-2 俾翻佢，再嚟，哇！嗱山閘啊！其實一跑起嚟嘅時候咧，你睇落新泰格魯斯咧，佢係有少少肥仔嘅，即係佢未係好 fit 晒嘅。哇！如果 fit 晒唔得掂啊！當呢位仁兄大家以往睇過都知有幾好啊！你睇佢頭先攞個波落嚟嗰個咧，即係個波過頭嘅控嗰下咧，控得幾黐身啊！即係你稍為離少少咧，對方後衞嘅腳可能都閂到個波。佢一好柔咧，係黐個波落嚟，好靚啊！好啦，呢個直線咁啊，直線咧就係俾得直咗啲，咁啊冇話又俾人包到啊！我頭先睇到新泰格魯斯幾下都有功架啊，肥仔咗少少啊，咁啊但係咧佢攞波俾波咧真係個級數完全唔同啊！好啦，呢邊慢慢又一個頭槌揈翻過嚟左邊猜定，落翻俾你，新泰格魯斯表演多兩腳，佢又吝嗇喎，今次唔自己表演喎，啊交俾隊友，慢慢咧向住右路進發啦，咁啊睇嚟都要踢翻出嚟啊，因為咧香港隊而家又翻晒嚟啊，封晒啲路線啦。咁啊唯有咧喺度又差多幾腳先啦嚇。好，轉過嚟後邊，托利斯嗱面對住有新泰格魯斯就俾你啦，睇下新泰格魯斯點先。佢都係回翻俾托利斯，托利斯轉翻過去，右左右右咁啊，盡量利用球場嘅闊度。咁但係咧都係喺啲無關痛癢嘅地帶，因為咧喺心臟地帶咧香港隊已經完全咧係布防晒㗎啦。睇到教練曾偉聰。司徒文進幫手，咁啊再數過咧陳志康、潘文迪呢個咧就係香港嘅教練團啦有經驗嘅，又有朝氣嘅，咁一個幾好嘅組合嚟嘅。好，吸翻落嚟，新泰格魯斯嗱中間有人走位啦，就俾埋嚟，咁啊過咗頭都冇用啊！因為呢個波咧背住身呢個新坦達咧一批咧係後邊根本完全冇人，咁啊謙仔好容易咧就接住啦。呢個咧就而家下半場入替喺中間，謙仔啲腳力唔錯㗎，開啲生死球都幾好啊！呢個波一落咗落嚟，好啦，嘉偉立住，咁睇睇點先啦。未有人幫手，而家先睇到左邊有人到，郭健邦一扯埋嚟中間，想話咧頭槌突破唔係咁容易啊！睇睇白鶴攞落嚟咧，又係想話俾一個郭健邦，但係咧冇用啊！呢個波俾得冇準啊，又糟蹋一次嘅攻勢啦。喂，個波咧佢想就撥翻過嚟左邊郭健邦咁啊，食得唔係好硬嘅時候啦，力水唔夠啦。又錯失一次良機，但係其實頭先阿郭健邦斬入去嘅時候咧，香港隊喺禁區裏邊有4個球員嘅，即係人數係好夠㗎啦，人頭又好夠啦，即係夠唔夠高大就另一件事啊！咁啊，新泰格魯斯而家咧都稍為墮翻後少少，企喺左邊咧幫手去搏腳踢，咁多翻啲波踢，但係都當然佢前線嘅位置係讓咗俾咗隊友啦，係新坦達你去攻堅啊嚇，唔使下自己搏到盡。然後新坦達心口挨落嚟冇越位，轉身抽射咧就省來灼。最多俾隻腳你硬嘅啫，咁啊灼呢個波係硬咗出去底線嘅角球嚟嘅。咁啊新坦達咧入嚟之後，其實佢嗰個威脅係相當高。雖然佢就冇咧係奧迪高沙咁好運數入嚟可以即刻入2球，但係佢個威脅都好多，因為佢身形又係好好啊。咁啊角球唔使講啦，巴拉圭又係叫會嘅時候啦揸住6球在手，最後埋單幾多球啦？啲死球都係一啲好機會，好難 mark 嘅。你睇下身位，好啦，不過斬得麻麻地，今次俾白鶴嘅近處啦，頂到先，難得係香港隊比較高大嘅白鶴啦，清得不遠，仲喺右邊，有權可以再斬佢，佢係俾個地波一俾落去嘅時候咧就越咗位，俾落去咧就係阿利華路斯嘅時候咧越位。84分鐘，港隊仲有6分鐘到，
爭取破蛋。林家偉其中一個有能力製造機會嘅球員啦，因為前面而家人係夠多㗎啦，要俾到波先得。好啦，俾佢嚟一個直線位上去咧，就係葉佳偉咗過嚟，轉唔轉得身啊？鄭麗軒搏到個角球啊！都好喎，咁又不過雖然頭先林家偉斬個波斬麻麻地，今次斬靚啲啦。冇啊陳偉豪，有啊卓卓啊，起碼都叫好啊！咁啊卓卓咧亦都醒下，立即係揼上嚟。咁啊，但係咧都略為保守啊，因為你睇到巴西全軍對手，但係香港隊咧仲有3個咧留翻喺中後場啊，其實仲可以推上少少。呢個波扯，哇！顯示腳力啊！呢個波郭建邦海員都殺晒粒啊！唔係去完熱刺翻嚟腳力大咗係嘛？呢個波咁樣，哇！斬出嚟完全都冇準啊！因為咧所有球員咧都諗住步晒呢個禁區、小禁區附近啊，佢估唔到咧佢個波開咧落點咧差唔多啦，去到呢個大禁區出邊啊！咁啊，本來諗住咦有機會波啊，搞到卓卓咧又要走翻轉頭啦嚇，波都摸唔到。新亞高呢個波羅達斯華一轉翻過嚟，你話老師望一望啦，咁啊前邊咧見到手號仔啊新坦達咧四圍走，好似咧好想咧係整翻一粒咁樣啊！呢個波地波比又冇用啊！好啦，白學攞翻住，俾佢嚟，威廉下邊就出嚟咧都好多波踢，佢都幾搏啊！好啦，呢個波睇到葉佳，畢竟葉佳咧搏咗成場啊，咁啊打到咧85分鐘啊，咁呢個波咧佢係慢咗少少啊，咁啊俾後邊嘅卡寶咧食咗個位啊！咁如果開在初段咧，葉佳又有力，呢個波可能咧逼甩都唔頂，因為當時咧其實卡寶嘅位置唔係咁好嘅啫。坐翻嚟君怡，兩個人當中穿插喺底邊，威廉避過咗一個，冇事，球證嘅視邊又繼續，新亞高老師一個搞動腳走，跟住對方咧見到君怡落腳，咁啊但係咧個波最終咧踢翻呢個新亞高老師啊，咁所以係香港隊嘅界外球啊，咁啊幾密麻麻呢一度右邊呢一紮嚇，葉佳走入嚟唔係掟翻中間，鄭麗軒控住再俾。依然保翻住，葉佳想話落腳咁啊，但係對方隻腳又到啦，睇睇係咪界外球？唔要界外球，鄭麗軒話我可以咧係繼續保持進攻。嘉慧呢個波啦，冇辦法控得到。呢個波終於咧好在咁啊，細卓包翻埋嚟咧係包翻個位啫。呢個波咧就呢個威廉都未有準備攞啊，咁啊君怡咧就俾佢啊，個波就撞失咗啦，立即俾對方咧係打個快嘅反擊，轉過嚟呢邊。咁啊睇睇咧係。呢邊想話俾翻中路啊，但係新亞高老師唔到啊，終於咧就俾李志豪咧扣翻。白學撞上前面，呢個波又急咗啲。咁啊，本來咧白學嘅諗法咧就係撞上前面咧鄭麗軒去㗎，但係原來鄭麗軒根本都冇諗住去，諗住翻嚟幫手。個別嘅動作其實就做咗，大家睇都知佢想點㗎。不過默契係欠奉，咁你冇嘢講啊。呢班都由頭講到尾，正選同後備好多都唔係點樣會真正喺港隊夾過。咁你夾都要時候㗎。咁啊夾到嚟而家87分鐘啦，仲有3分鐘到。李志豪呢個波送翻入俾盧君怡先，再俾中間卓卓望一望，左邊唔係冇咁啊，但係咧對手亦都啦，都未講完，對手都拍得好緊嘅。呢波送咗新亞高老師腳下，再一個 1-2 越位。咁呢位咧哥哥仔咧新坦達咧入嚟好多波踢，但係都幫到香港對手㗎嚇，因為踢出界啊、越位啊都唔少。如果唔係咧，暫時個數字就唔止6球啦。就得謙將個波擺出去禁區外。斬上去高啊高㗎啦，鄭麗軒咁，但係咧就佢頂唔到，俾對手頂翻上嚟嘅時候一頂啦，已經越咗位。咁啊卡寶喺後場一頂嘅時候咧，前面嘅新坦達未褪得切又越，狂越位啊！呢位仁兄啊，咁但係即係講到又係即係原地作戰，又俾翻去後場。好啦，睇今次潘耀卓俾佢嚟郭建邦單對單咧，都已經唔使諗㗎啦，最好揾人幫啦。鄭麗軒送翻埋嚟後場少少白殼。好，再送一程嗱，有得爆下啦呢個波，好好地郭建邦送埋中間省落去。嗱，今次冇咁大力啦嚇，角球88分幾，目標好鮮明。咁啊省咗落去啦，就係阿保羅達斯華嗰度。冇人去開喎，唔敢開啊！嗱，郭建邦擺低走翻入嚟，原來因為唔開咧，係啊，因為唔開咧，郭建邦。郭建啱啱可能開個波唔好嘛。唔使嘅話，懲罰性唔俾會開啊，同埋。咁佢冇理由走埋中間頂啊！郭建邦又得意喎，葉佳開，或者葉佳自己爭取開啦都唔奇。佢話我內彎啊，嗱係好啲喎，係好啲喎，跣咗去禁區頂呢邊加多一頭，郭建邦又唔到啊！哇，慢慢踏步走啊，咁啊慘啦！爭都唔爭啊，俾你巴到美斯啊大甩，再威上去，爆唔爆到啊？入咗2球㗎啦！呢個後邊入替嘅奧迪高沙咁啊，但係咧俾後邊啦。